呢個芥蘭仔，呢個炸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都係芥蘭仔嚟嘅。哦，少啲啊！佢炸嘅。好興㗎嘛，叫咩芥蘭？鴛鴦芥蘭。都好容易食嘅。其實佢呢個係呢個係海鮮豆腐啊，海鮮豆腐煲條。幾靚喎！哎呀，辣手啊！掂到個波。你仲爭一碗咯，喺度夠啦，有冇？有。就係呢個啦。芋頭魚啊，即係話魚肚佬啊，芋頭佬啊，入邊有啲咩魚啊？石斑魚啊？應該係啦。龍虎斑。哦。係。跟住呢個咧？火龍果排骨，火龍果醬骨。火龍果醬骨啊！啊！呢個真係未食過，試下。呢個唔係喎。我諗住辣椒，拎嘅糖水嚟嘅。係擠落去嘅咩？唔係，滗落去自己。自己滗落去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Uncle Gary。Hello， 我係 Hayden。非常感謝大家一直的支持。記得留言點讚啊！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免費訂閱啊！同埋分享俾你哋啲朋友，多謝支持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嚟咗呢個華聯花園，咁啊食呢個如意潮州魚爐煲，喺我身後邊呢間。約咗朋友食晚飯 ，OK go。就係呢一間啦，如意潮州魚爐煲。朋友食過，話啊正喎，呢間嘢唔錯喎，咁啊約我哋今晚過嚟呢度食晚飯 ，OK。我們炒出來的潮州人，潮州辣，潮州河魚啊！邊個特別嚟到海東邊食咗先，食咗行海邊。no， 我哋而家我都再攞45分鐘嚟整。咩嚟㗎？一盤呢啲有魚口啊，牛即係潮州人食河魚㗎，係咯。你呢個咩茶嚟㗎？保利啊！真係瞓唔着。我哋講話係啊，喺銀邊度去慢慢你翻6點半走。你邊個識俾唔知我講唔得啦呢個人，喺後邊俾我廢添嘅。你日日揸住電話，我冇嘢揸住電話。喺個地方做乜嘢？你知唔知呢啲地方？唔知喎，我諗到啦。我哋叫咗個158。一時諗唔到嘅。係。真叫。158。乜嘢？我講咁好嘅地方就係人哋去邊嚟食喎。哇，好正喎，樣樣都。未食到好正，見到都話好正喎。佢成日信嗰啲咩料喎？係啦。食咗先算先好過，啲咩料都好信嘅。醋咯。蒜米醋啊，白醋。好似嗰啲煎炸咁。係啊，我好中意食。潮州好中意攞呢個點啲鴨啊、鵝啊。而家個餸都好好食嘅喎，唔知點樣煮咗開心晒啊！呢個普洱啊！禮拜8俾我哋嘅夜晚嗰輪有訂台嘅，6點一輪。8點一輪。我聽你講呢個咩？8點一輪。如果呢個咩新加坡冠軍名廚啊，有嘅，即係攞獎啊！係啊，出去比賽攞獎嘅。係啊係啊。咁犀利！好。係邊區㗎？今日禮拜3喎，結果禮拜咧，我哋多啲見啊，今日做入邊冇得坐做，我唔想問你有冇留意喎。如果平時嘛，我講一定位，定咩位啦？平時你定啦，我仲用。
一度啊？我哋嗰間係啦，你都我行呢度，我哋定住嘅，我哋幾住咗幾層啊？你哋都住啊？係計咩？冇乜多啊，都唔使做啊。唔使戒好，唔使戒啊！食藥就得啦。唔係戒口，啲飯唔係食咁多，呢輪啊飯咯，好似你其實你食藥啊，邊個糖分高嗰個啦？都係有變咗啦，頭班6.2，依家6.3，有跌多少啦？嗰位膽固醇真有跌啊！呢個芥蘭仔，呢個炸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都係芥蘭仔嚟嘅。哦，少少啲啊！佢炸嘅。呢度好興㗎嘛，叫咩芥蘭？鴛鴦芥蘭。都好容易食㗎。其實佢呢個炸嘅芥蘭係邊個位置嚟嘅咧？葉咯。我都係想問啊，我都係諗緊啊，你都唔知啊？葉嚟嘅。葉嚟嘅，菌點炸到咁啫嗬？即係用翻芥蘭嗰塊葉，就係啦，絲嚟炸嘅。菌咪拎嚟。係啦，你冇飲過啲綠茶咩？啲綠茶都係咁嘅形啫嘛。係咯，啊，嗰啲葉啊嘛。嗱，食嗰啲蒜頭又有益，有益嘅又唔好食啊。好食嘅，係啊，全米住肉，有啲人唔溝啊。跟住呢個係咩菜嚟㗎？芋頭係呢個係海鮮豆腐啊，海鮮豆腐煲甜。幾靚喎！哎呀，辣手啊！掂到個波。你仲爭一碗咯，喺度夠啦，有冇？有。有話你3唔使食飯。哦，你 share 人嘅，我而家唔夠就得。其實你兩個都唔食飯㗎啦，係嘛？食飯嘅咩？你糖分好低㗎係咪？你咁瘦，你食飯嘅咩？我以為你唔食飯嘅啲。我以為你就飲水嘅啫。我食少一餐都唔得㗎。係咪？哦 ，Kevin 咧，你係咪飯桶嚟㗎又係？冇啊，都唔係食好多嘅。都唔係食好多飯㗎。你都係健康嘅，係咪？都係健康嗬。嗰陣時糙米 OK 嘛，一樣好似話差唔多嘅嚇。糙米好過白米咯。咁多嘅就米啊，呢啲糖分都差唔多嗰啲。係啦。如果個糖分冇糖分咧，唔係米嚟嘅，係啦。我前日話食個燒媽唔食飯。嗱，燒媽食。你啊，水勁嚟喎。哦。哦，長米用嗰啲印度米，唔好食嘅，粉啲㗎係嘛？冇咩飯味嘅，係咯，香味嚇，好粉粉咁樣嘅。哦，呢個150嘅，就係呢個啦。芋頭魚啊，即係話魚肚佬啊，魚頭佬啊，入邊有啲咩魚啊？石斑魚啊？應該係啦。龍虎斑。哦。係。哦，跟住呢個咧？火龍果排骨，火龍果醬骨。火龍果醬骨啊！啊，呢個真係未食過，試下。4個。有啲你做乜出嚟啊？試下先。哇，好大嚿喎，切到。係咧。夾唔到啊！有啲似我哋嗰啲點嗰個咩鎮江骨啊？嗯。係嘛？係啊。做咩骨？京都骨啊？唔係鎮江，你唔識講添。鎮江醋啊有啫。鎮江醋整個汁，然後整個骨。個味道幾下。糖醋骨係。我糖醋骨。嚇？正我話有個正啊正。正。其實係糖醋骨啦，不過佢係用個呢個醬，用呢個汁。應該熟咗㗎啦喎，呢間。嚇？應該熟咗㗎啦。
驚唔熟，驚未熟。滾啊！熟㗎啦，熟㗎啦，白晒啲肉。係啊，裝飾嘅啫嘛，真係。哇！呢啲炭佬咧真係，我好少見。介紹唔錯啦。食啦食啦，一路影一路真係。係咯。擺個嚟。你仲俾一個咩啊？俾一粒糖俾你放。係啊，有個糖嘅喎。呢個係芋泥喎。我諗住辣椒。糖嚟嘅。糖水嚟嘅。係擠入去嘅咩？唔係，滗落去自己，自己滗啦，自己滗落去嘅。嗱，俾人一斤咁樣，自己加嘅。自己加啲糖水落去。我真係未試過。有啲落白砂糖嘅。有隻金瓜係咪？金瓜嚟嘅。係金瓜，即係南瓜咯。嚇。試下大叔。睇下得唔得？唔使咁苦咯，好甜啊！好甜啊！佢有金瓜嘛，嗬？佢俾啲糖水你嘅。係。正唔正？正，好正。正咩？好食啊！冇牙都食到啊！呢啲。使唔使加糖水啊 ？Kevin？ 唔使咯，好甜咯。唔使啊？香噴噴嗬！呢啲潮州嘢嚟㗎嘛？嗰啲芋頭 ban 咗佢咯。啊，係啦，跟住煮嘢去啫嘛。其實呢個要唔即點熟啊？定蒸下個芋頭先，蒸腍晒啦，然後先揾個 ban 咗佢就係啦。唔係喎，仲有個程序嘅喎。咁稀咧？仲有個程序嘅，你蒸熟咗就咁攞出嚟，咁啊一劈嘢啦！你真係。應該係加啲奶，加啲嘢。好似有個鑊兜㗎，好似點樣咧？你嗰個係叫做。唔係，我唔係講嗰個，佢即係我意思，你要去即係成形一嚿咁樣圓形出嚟啊嘛。如果唔係咧，水汪汪㗎嘛。咁個冇咯，嗰個冇蒸完就吸入去咯。係咯，要問一問師傅啊，呢個都唔知點樣整啊。係啊，睇 YouTube 啦。係咯，係喎，睇 YouTube 啦。係喎，你打佢個名出嚟咪得咯，佢會教你整㗎啦 YouTube。咩芋泥啊？睇下個 menu 咧，係喎，睇下個 menu。即刻翻去學，可以即刻翻去學啊嘛！你打個名就得㗎，教你點做。冇喎呢度。呢度咯，芋泥咯。哦，呢個嚟嘅咩？就咁樣咯，芋泥咯。就咁芋泥啊？咁我就芋頭整爛佢啫嘛，有咩難度啫？我都有擠奶啊，係。係咯，你咪邊度？唔係，我擠咗啲擠糖水。我糖水嚟。嚇。多勻勻先。其實芋頭泥咯，就咁簡單啫。擺幾粒白果喺面。金瓜、白果，嗰個唔係番薯嚟嘅，金瓜。哦。OK 啊。你哋聽下，好食啲。聽我哋咁樣喺度講。係啊，咪咯，煲腍佢，整爛佢，係咁啦，有幾難啫？好簡單啊！你慢慢簡單整嘅，唔難整啦。加啲糖嘅咁。即係加糖咗嘅。OK 啊，簡單，嘅。呢個咧就係餐廳地址，華聯花園啦，唔錯啊！啲嘢好好食，總共食咗392溝，392溝啊！總共食咗2、4、6個人 ，OK 啊，唔錯，味道可以。餐廳地址可以嚟啊！呢間嘢，價錢係適中啊！多謝支持，拜拜！記得訂閱俾個 like 啊！未訂閱記得免費訂閱喎，
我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耶！拜拜。拜拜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